星期六凌晨2點06分，1小時潘兆聰嘅恐怖熱線。今晚黑雨層咧都會有2個主力嘅環節會出現㗎，會有香港怪異實錄啦，周樹佳嘅街角。今晚你會講下關於一啲咧喺香港較為少人知得到，同埋少人會所謂拜嘅一啲嚟自佢認為啊同一啲樹妖啊樹精嘅東西有關係㗎。咁稍後時間亦都會另一個環節出現啦，咁就話 Stephen 啦，超生物學家就會有世界異象知多啲，咁同我哋都會傾下咧。由呢一集開始都會傾下唔同世界各地啊，有啲咩所謂嘅神蹟啦，一啲咩神秘嘅地方，啲傳說等等咧，咁都會再傾翻呢個部分㗎。咁同時間咧，即係都可以話接翻一啲其他聽眾朋友電話，因為 Edmond 都知道，希望咧就話喺節目裏邊咧，不如多啲聽翻啲聽眾嘅來電啦，佢哋嘅經歷啦咁樣，咁所以冇問題。今晚黑咧有時間都會咧接聽翻一啲朋友電話，咁所以如果你今晚聽緊恐怖熱線同時間又有一啲經歷想同我哋一齊分享嘅說話咧，隨時可以打個電話嚟1834997㗎。好啦，與此同時咧，先聽下呢一個環節先啦。冇錯啦，咁首先喺呢個時間咧有呢個環節啦，香港怪異實錄咁樣。今個星期就睇下街角周樹佳講到邊方面嘅一啲嘅神怪嘅事蹟先啊。Hello。佳哥，係好啦，喺呢個時間咧又要傾下偈啦吓。係，今個禮拜咧，我只係想講一啲咧，即係香港真係冇咩人知，好似同啲樹妖啊、樹精有啲關係嘅嘢係嘛？係，咁啊，其實咧就係一種樹精嘅神啊。咁樣咧就 OK 啦。咁啊，我咧就之前咧就曾經咧就做一個調查啦，咁希望寫一啲嘢咁樣啦。係。咁啊，發覺香港咧好多神。咁啊，調查到咧香港咧超過240幾個神嘅或者神靈嘅組合。200幾個咁多，即係我自己嘅調查啦，係240幾個神或者係神靈嘅組合啊。咩叫神靈組合咧？即係8仙，即係8個為之一或者一個組合啦，係嘛？係譬如話10大閻王咁樣咧，咪有啲叫神靈組合啊，10大羅漢咁樣啦吓。咁樣我就發覺裏邊咧有好多咧好少人知嘅神咧，香港都有人信嘅喎。係，其中咧有一個神靈嘅組合咧，就係3個神嚟嘅。個名咧就叫做咧三田祖師。三田田咧田地嘅田，係叫三田祖師。咁樣就好少人信嘅。咁但係咧原來咧佢第一咧就呢個所謂三田祖師咧係3個神嚟嘅。咁咧佢哋原來咧佢個本質咧係樹精嚟嘅。咦？點解咁得意咧？係啦，係樹精喎，樹精俾人拜喎，真係好奇怪吓咁樣。即係咁咧就佢係邊3個樹精咧？就唔係一棵唔係榕樹啊啲樹精喎，係叫做榆樟柳榆樹。樟樹樟木即係樟木龍嗰個樟啦，柳樹。係咁啊，3棵樹嘅樹精就化成神咁樣，咁咧就叫榆樟柳三田祖師。喺邊度嘅咧？嗱，呢個咁啊三田祖師咧，咁咧就其實咧喺香港一啲廟宇裏邊咧，咁就冇神像嘅。咁但係咧，你會有時咧會喺側邊一啲我哋叫做偏殿啊。咁裏邊咧見到一啲神牌，咁啊我哋叫做烈聖神牌咁樣啦。即係一個神牌裏邊咧寫成10個神喺度嘅。就譬如華光又好，乜都好，華光啊、華佗啊、關帝乜都好啦。咁啊，通常就喺呢啲個偏殿裏邊咧，其中有一行寫住咧榆樟柳三田祖師，或者和合咩三田祖師咁樣嘅。係咁就喺度嘅。咁好多時候，我曾經甚至見過咧，喺呢個紅磡嗰種觀音廟裏邊都有呢一個咁嘅神靈組合，不過佢係寫錯字。佢咧就係咧嗰個人哋嗰個樟樹咧，就木字邊就個文章個章啦。係佢咧就將佢寫咗成咧姓張嗰個張，就弓長張。佢寫錯字咁樣。但係其實意思係一樣，可能係。其實咧，我可以懷疑咧，就係咧，寫呢個字嗰個人咧，根本就唔知道呢個神靈嘅出處。個典故係點？係啦，所以咧佢就以為佢係姓張嘅。咁其實呢個姓張其實唔係。咦，啱噶喎。嗱，姓余可以有啦，姓張啊有啦，姓柳亦都有噶喎，係咯。係啊，其實都係柳嚟，都係姓名嚟噶。係。但係真正咧，其實係3棵樹。嗱，咁點樣嚟嘅咧？咁樣。咁樣我先咧講下，究竟咩人會拜呢個三田祖師先？係。嗱，香港咧原來係。佢咧其實就係道教嘅神嚟嘅，係道教神嚟嘅。咁咧香港咧有一個咧好大嘅道教嘅宗派，就叫做先天道。聽過嘅呢個，聽過啊嘛。其實先天道咧而家咧就較為已經冇咁出名噶啦。但係喺香港戰前嚟講咧，香港道教最大嘅一個流派，就係先天道。佢香港有幾廿間，差唔多好多個庵堂嘅。咁我哋成日聽到話啲咩齋姑啊、
住嗰啲庵堂咧，絕大部分都係呢啲先天道嘅道姑嚟嘅。係。咁佢哋咧就其中一個，佢哋信好多神嘅，即係三教嘅神佢哋都拜嘅。其中一組咧就叫三田呢個祖師啦，咁樣。係。咁呢三田祖師點樣嚟嘅咧？原來咧呢個先天道咧，佢係一個喺廣東咧省咧發源嘅教派嚟嘅。佢哋嘅祖庭咧就係喺呢一個咧粵北嘅地方嚟嘅，就一個叫床霞洞啊。床霞洞咁樣。咁咧最初原來咧佢哋呢個先天道咧嗰個始祖啊，咁咧佢哋就識玩呢個成日玩呢個降機嘅，會玩呢個機文嘅。咁有一次咧，最喺初期嘅時候咧，佢哋就降機嘅時候咧，就有神靈就話自稱就係三兄弟，就係余樹、張樹同埋柳樹三兄弟。咁就佢哋咧就經常咧就下凡降機，就俾呢啲咁啊就先天道嘅信眾啦，信眾啦，就即係提醒佢哋啲嘢啊，俾啲啟示佢哋啊咁樣嘅。咁自此咧，先天道咧就以呢一個咁嘅三位嘅祖師咧，作為佢哋嘅開教嘅師傅咁滯嘅。咁得意。係啊，咁啊佢哋喺佢個祖庭上邊咧，係供奉有咧呢三位祖師嘅神像嘅。咁即係話佢哋所講嘅嘢一定係中咗啦，先至會即係會相信係咪？係咯。所以咧喺以前甚至喺戰前嘅時候啊，呢個三田和合祖師咧，就佢哋嗰個信仰咧，甚至去到廣州啊、黃埔一帶，咁有好多個祠堂咧，都會供奉呢三位祖師嘅。直到而家，譬如我哋上去觀光咧，都會見到有時嗰啲祠堂裏邊有呢個余張柳祖師咧，呢個三田祖師咧神牌喺度嘅，都保持到而家咁樣嘅。係。咁但係咧，就落到嚟香港之後咧，咁啊逐漸咧就係少人拜啦。咁啊，據我所知嚇，而家香港嚟講咧，應該係好得3-4間嘅道堂或者庵堂啦，可以叫做啦，係有人拜呢個三田和合祖師嘅啫。係。咁就其中咧有神像咧，淨係得一間有。咁係咩樣嘅咧？整棵樹出嚟啊！真係。其實咧就唔係嘅，係一個咧係3個男性有鬍鬚嘅仙人嘅打扮，咁啊戴住道帽，就咧正襟危坐咁樣嘅。咁呢3個神像就相當之珍貴啦，因為咧聽嗰啲主持人講咧，就係當年大陸變色嘅時候咧，佢哋個主持咧係每一次行路上大陸佢個祖庭嗰度，每次就孭一個神像落嚟，係孭足3次，行足3次，咁啊孭落嚟香港咧係保留到而家噶。係啊，咁我點解今次要特別講呢個三田祖師咧？點解要咁講咧？其實原來咧喺中國古籍裏邊咧係有記載過呢個咁嘅張柳神噶。係啊。嗱，記住啦，係張柳神，但係冇余樹神啦吓。我就唔知點解嘅。咁呢個張柳神係咩神咧？原來係啲英靈。吓？係英靈。係英靈啊？係啊。英靈又變成樹精啊？係啦，原來咁樣嘅。原來咧喺明朝啊或者清朝嘅時候咧，咁有啲識法術嗰啲人咧，或者係一啲即係旁門左道即係巫術嘅人啦，咁咧佢哋咧就會揾一啲樟木。或者係柳木，就挑成一個咧人形。咁跟住咧，佢哋就會利用一啲巫術咧，去將一啲死咗嘅 BB 仔啊，藏魂，即係靈魂啊，係啦，冇錯啦，就藏咗落去呢啲用樟木或者用柳木嘅公仔裏邊。有咩作用咧？係要佢哋咧幫佢哋咧暗中去打探嗰啲嘢，係差遣佢哋啊。即係其實有少少養鬼仔 feel 喎。Exactly 係咁樣，係咪？冇錯，就真係養鬼仔啦。就咧差遣佢哋去幫佢打探嗰啲嘢。係。打探啲咩啦？原來嗰個時候咧係科舉制度好盛行嘅時候，爭我你死我活嘅時候。咁嗰啲人咧考完科舉之後咧，就為咗能夠希望知道自己中唔中咧，咁就經常咧幫襯呢啲咁嘅江湖術士啦。就利用呢個所謂嘅張柳神啊，就靜雞雞咧去打探佢自己中唔中到科舉。於是乎咧，咁咧呢啲人咧，如果能夠咧就養到張柳神嘅話咧，佢就會相當出名嘅，就會有好多人咧幫襯佢哋咧，叫佢去打探呢啲咁嘅考試消息，甚至係咧唔係放榜咁簡單，係考試題目。係啦，呢個緊要啲啊嘛。考試題目都有，佢都會派阿張柳神咧去睇睇先，打探靜雞雞去打探嘅，係咁樣嘅。所以咧呢個張柳神咧，其實咧即係喺明朝或者清朝啲典籍記載咧，其實咧係一啲好慘嘅嬰兒嘅靈魂嚟嘅。咁但係唔知咧，去到後嚟啦，落到去呢個先天道嘅時候，點佢嗰個佢
所謂嘅豫章柳神同呢啲所謂嘅張柳神係咪真係有係一樣嘢嚟？係，因為有分別嘅咧。咁啊就不得而知啦，講唔得清啦。原來有啲咁嘅典故，但係佢記載咗說話，即係話基本上係已經承認咗呢件事發生噶咯，咁樣。係啊，佢係相信，因為咧佢係降機落嚟，係真有其事嘅。OK， 咁啊嗱，你又講到話即係一啲咁樣嘅事情啊，會啲人去拜佢啦，咁樣啦。有冇話香港咩人拜會係特別靈驗？係咪即係同考試嘅功名嗰樣嘢有關係咧？會唔會咧？嗱，其實講真啦，而家有幾多個知道有張柳神？知道呢樣嘢咧，我諗香港都係冇乜人噶。即係冇乜人會知道，佢哋好多人淨係知道拜考試，梗係拜文昌帝君或者拜下魁星啊咁樣啊嘛，即係只要拜呢啲功名嘅嘢。至於拜張柳神呢樣咧，咁由於呢一個先天道喺香港咧，近呢幾十年嚟咧，就開始式微嘅，就開始咧就逐漸咧就係冇咁多人知道。於是乎咧，咁就呢個三田祖師咧，其實咧逐漸咧被人遺忘噶啦。咁如果拜嘅而家可以去邊度揾到？除咗你話喺紅磡係咪？觀音廟係啊。嗱，其實咧，據我嘅調查啦香港有啲圍村裏邊咧，就可能係因為佢哋能夠承傳到廣州嗰啲民間嘅信仰啦。咁啲圍村裏邊佢咪通常有個神廳嘅。佢個神廳裏邊咧，間唔中我哋都會見到有一啲將呢個三田和合祖師嘅神名喺裏邊嘅。咁啊呢啲係此其一啦。第二就係嗰個觀音廟啦，即係紅磡嘅觀音廟啦。另外咧就係呢一個油麻地其中一間廟都有嘅，好似天后廟裏邊都有嘅，都有嘅。咁道堂方面咧，咁啊粉嶺咧有一間平日唔開門嘅，每年淨係得正月15係開門嘅先天道嘅道堂咧，都係有供奉呢個張柳神嘅。咁另外有一間頭先我曾經提到啦，就話咧可以講係可能係全國唯一係有供奉到呢個豫章柳呢個三個神嘅神像嘅一間佛堂咧，就已經係唔公開噶啦，即係淨係俾佢哋自己嘅弟子係喺一個誕日咁上去咧就去拜嘅啫。咁就普通嘅傳信啦，係不得其門而入嘅。不過聽你咁講，就似乎即係一個鬼仔一啲咁樣嘅比較低層次嘅靈界朋友啦，就被供奉成為神，即係佢係升個級噶咯。如果係咁講，係啊，佢本身其實如果你照咁睇，其實一啲樹精或者樹靈嚟嘅啫嘛。但係後來咧就逐漸咧就於佢係靈啦，跟住係俾一個教派啦，係承認咗佢個神嗰個地位啦，逐漸咧就升級咁樣咯。係咁，不過香港真係好多呢啲嘢嘅，即係好多唔熟悉嘅，你估唔到噶，你係好多呢啲嘢你係幾得意下噶。係咁，有機會我哋再繼續喺節目時間裏邊咧，再介紹下啦。或者介紹一啲罕見嘅神，你聽都未聽過嘅神嘅，咁同各位講下得。OK， 好啦，今個禮拜到此為止係咪？係。好啦，唔該晒佳哥，下星期再傾偈啊。好，拜拜。每個星期到星期五嘅深夜時間，恐怖熱線呢都會有其中呢一個咧香港怪異實錄啊嘛。除咗平時聽到一啲所謂即係有啲靈界多啲關係嘅呢啲故事以外咧，都希望增進下其他方面嘅知識啦。咁聽下啲香港歷史傳說啊，又或者一啲咁樣嘅宗教啊，或者神靈上邊嘅一啲嘅搜羅經驗啦，搜羅翻嚟一啲故事咧，都會由阿佳哥呢個環節主理嘅香港怪異實錄啊。好啦，電話咧係1834997，咁今晚都會聽一啲其他朋友嘅來電啦，各方面嘅一啲經歷都可以同我哋一齊分享下嘅。咁啊，電話旁邊有呢一位係楊生電話嚟嘅，喂，楊生，喂，楊生係咪啊？係，有啲咩傾下咧？係，你可以講啊，係啊，你好。咧我咧就係做飲食業嘅，即係7年前到啦，就我哋踩單車咧，我哋顯徑嘅。沙田嗰邊係踩單車咧就去大圍搭車出旺角咁做嘢嘅。係咁收工咧翻嚟咧就又係搭火車翻大圍，大圍又踩翻單車翻屋企咁樣嘅。係咁去車公廟路就係顯徑路段嗰度啊。就係顯徑個商場咧對面，即係華人超級市場對面嗰條行人路中間咧就有一條大烏桕樹嘅。係中間嗰度，係顯徑村都知道嗰度有條烏桕樹噶啦。咁啊踩到嗰度11.3個字啊！哇，上邊嗰啲喺上邊做咩？掟啲石頭落嚟噶。喺樹上邊？係啊！哇，噼哩啪啦，咁啊係咁掟落嚟，都掟唔到我，掟唔中我。啲石頭啲細細粒嗰啲啊！石頭唔係，都好大嚿噶，都好大嚿噶，雞蛋咁大嚿噶。哇，咁啊，好危險喎！係啊，就係啦。咁有咩人會喺上邊咁做呢咁嘢？冇人啦，咁夜啊，11.3個字，嗰時水靜河飛嘅。咁樹上邊係咩嚟嘅咧？
樹上邊就我唔敢望上去啊。哦，唔係，本身有冇啲咩嘅大廈？嗰度大廈冇噶，嗰度一個公園嚟嘅啫嘛。哦，即係空曠噶啦，空曠一個公園嚟嘅啫嘛。哦，咁跟住咧？咁跟住咪掟，哇！變咗爆落一離我嗰部單車咧，都係7尺左右嘅啫，變咗爆落係咁掟落嚟。咁啊掟唔到我話好彩啦，係嘛？係。咁諗住翻到屋企沖個涼瞓覺啦。哇！瞓醒3更2夜嗰時咧，就諗住起身去廁所啦。起唔蒲身啦，暈到不得了啊！哦，暈啊，直情暈嘅，起唔到身啊！我話死嘅，你睇下，我話咁樣嘅係嘛？咁啊唔震驚啦，我隔咗一日，跟住尾咧就翻廣州，喺中山幼兒園就全身 check 過噶啦，都冇事，咁又翻嚟啊，又係咁樣點得啊，大佬要做嘢啊，我要搵食噶嘛，咁啊跟住尾咧就問啲鬼婆啦，咩鬼婆啊？你知係一啲即係嗰啲。即係神婆，神婆，即係神婆。OK，咁我問佢啦，係嘛？即係嗰時顯徑村有個神婆都好靚，好靚噶。應該你哋都知道噶嗰次噶，都好旺噶嗰度噶佢噶。而家搬咗啦，唔知搬到邊度，我哋都搵唔到佢。咁你問佢乜嘢？咁問佢究竟我咩事咧？咁樣將個情況，我唔敢話喺邊度。係睇佢話唔話得出。即係測試下佢。睇佢話唔話得出。你撞到個女鬼啊！咁樣佢話我撞到個女鬼啊！點樣撞到法啊？我就問佢，我話點樣撞到噶？你收工，你係咪踩單車啊？咁問我啊？我話係踩單車啊！我話我冇睇到冇見過噶喎，咁我冇咁講啊。跟住話俾你見到你就唔係好嘢啊！你見唔到你仲好啊咁啊。係。咁佢話你咁啊，你喺即係我哋諗住咧就。對西北嗰邊就真係喺西北嗰邊噶嘛，即係佢話你嘅西北方向撞到佢，係嘛？我哋個方向咧就係喺西北嗰度啊。咁你喺西北嗰度啊撞到啊咁啊。咁佢有冇可以講出話佢真係抌啲石頭落嚟咁樣？呢啲就講唔到，呢啲冇講。我就諗住係喺嗰個位置嘅啫，西北嗰度。係。咁啊好啦，你燒啲衣紙俾佢啦，咁啊。燒咗之後俾佢，你又好啲，又好啲，又唔好得晒。咁點啊？跟住嗰時差唔多清明，斷斷續續咁啊，到7月14嗰晚先至摘我。又咩？出嚟摘你啊？摘到我真係好辛苦噶啦，我全部醒晒嘅。你有冇見到啲咩嘢噶？見唔到噶。咁我實兩個拳頭咧就喐嚟喐去，冇辦法喐得到。係。一覺得一鬆啲咧，我即時硬啞閉起身啦。去廚房搵把菜刀。菜刀係搵把菜刀啊！咁我點咗口煙，坐住個廳度，就拍我個廳度。即係你想嚇走佢係咪？我就拍喺個廳度咧，嗰個腿面咧，咁坐住打住口煙係咁照。咁食咗一口煙咧，哇！嗰啲風吹埋嚟，你個點有7月14嗰晚好熱噶嘛？好似佢打去雪櫃門咁有嗰啲風嘅。即係間屋啊！你先係喺我屋企啊！我知間屋係好凍嘅感覺上邊。嗰啲風直情啲風吹埋嚟，好似個雪櫃門打開咁樣嘅。當時除咗你之外，仲冇其他人喺屋企？我都瞓晒覺噶啦。瞓晒覺，咁我爬咗嗰時咧，我老婆就問我做咩事啊？我驚佢驚啊嘛。我話我冇事咁啊。咁啊，我話你瞓覺啦咁啊。咁啊，佢出咗嚟之後咧，我攏翻佢翻去房瞓覺。咁我就話咗2句，我話我冇得罪你。我話你何嚟咁樣搞我啊？係啊！我話你需要乜嘢嘅？我能夠做得到嘅，我話幫下你咯。係咁啊，話咗幾句就冇咗嗰啲風，即刻冇咗啦。嗰啲風冇咗。咁我話定啲啊嗰時啊，我唔怕黑嘅，我唔驚嗰啲人。係，咁冇咗嗰啲風，咁啊我啊諗住抹個面洗下個。抹下身都要噶，唔沖涼都要抹下身啦。咁又瞓覺啦。瞓醒第2朝又係暈到不得了，直情係又起唔到身。斷斷續續咁。咁你有冇再去搵嗰個神婆咧？我有，係咪？佢咧又去問佢。咁我問佢，我話阿姑啊，我話又嚟噶，而家又暈喎。咁樣問佢。你梗係啦，你必須得救俾佢啊！咁我。即係話燒唔夠啊？係啊。佢直情話我燒唔夠俾佢。你快啲啊，燒多啲俾佢啊！咁啊，我諗住嗰日咧買到好多，真係
咁啊燒晒俾佢之後咧，咁啊好咗。好咗之後咧，嗰年咧足整咗9個月頭先得尾啊！即係話成個人可能個運程啦，或者個心情上邊啦，都有受佢影響嘅咁樣。足9個月，大佬。咁你覺得撞到佢嗰陣時咧，其實你自己本身個運係咪都真係麻麻地咧？嗰排會唔會咁樣咧？嗰排都唔係幾好噶啦，都唔係幾好噶啦。都唔係幾，我自己都知嘅。有人問我喂，點解你啲人冇晒神氣咁樣啊？我想問一問你先，嗱，嗰棵樹仲喺度噶？而家仲喺度，就係華人超級市場對面嗰度啊！嗰棵樹係咪即係所有街坊行過都知噶啦？已經係喺正嗰條行人路中間嘅。我想問下咧，演勁啲村民啦，啲街坊咧，有冇見過呢個事 ？OK， 哇！你話咁，你揼石仔落嚟都石仔噶，我去到啱喺到嗰個十字路口嗰個狗房嗰度咧，嗰個狗房嘅。嗱，當時除咗你自己喺度之外，仲有冇其他人見到呢個場面？冇人噶，冇人噶啦，已經。過翻後前後都冇人噶。哇！揼到啲石頭，雞蛋咁大個，噼哩啪啦，噼哩啪啦，好響噶。即係亦都唔會有人整蠱噶啦，冇理由走咗上棵樹度啫，係嘛？應該就冇啦，咁日仲邊有人喺度嘅啫？係咪先 ？OK， 好啦，咁睇下有冇啲村民回應下呢件事咧，係嘛？幾耐之前發生嘅呢件事係？7年前啦，8年到嘅，8年到嘅。好，係咁多，多謝電話先，唔該晒，好，拜拜。好啦，咁啊，呼籲下啲街坊朋友啦吓，知唔知呢件事有冇或者係相同咁嘅經歷啦？可以回應翻呢位楊生啊。咁依家喺另一個環節出現嘅同時間咧，都仲有啲時間聽下其他朋友電話嘅。電話1834997，下一位係阿何生電話。喂，何生。喂，係何生。我講個好簡單啫，冇咁複雜嘅。冇咁複雜。真係，因為真係親身經歷，我唔知之前有冇人吹水啊。我咧喺92年喺澳洲翻嚟之後咧，跟住就有一次。我93年去加拿大，咁我就臨去加拿大之前嗰晚咧，就同啲同學一齊咁食飯，食完飯咧11點鐘到啦，咁我就開始搭的士翻到屋企啦。咁我屋企咧，我透露喺美咩新村啦，屋企我都知噶啦。OK， 咁就臨翻到去咧，我問司機有冇附近有冇海灘啊？咁因為我幾萬萬，咁我去，咁啊司機話最近都要清水灣，咁呢個真係嘅，咁我真係去清水灣二灘。咁就一個人坐的士真係噶。咁就去清水灣二灘咧，係好空曠，成個停車場冇人嘅。咁我就見到下邊海灘，咁啊好長條路，咁啊落唔落路咧，咁一個人好驚。咁我都既然嚟到啦，咁落去啦。我之後咗去，咁跟住去沙灘度咧，我就食煙啦，望住海啊嘛，聽日去加拿大啦咁樣。咁ending我食完一支煙之後咧，我真係望一望隔籬，因為後邊有公廁有啲光，但係咧喺隔籬好遠成個灘咧，喺右手邊一望好遠，我突然間隻眼睄一睄，望一望有個白影，真係白影喺個海灘就衝出去海嗰度。有幾大咧？佢嘅面積好細，好細，係有個白光閃一閃，係由沙灘衝出海灘。咁我即時諗，如果海灘翻入嚟嘅話，你可能有啲人翻嚟海灘啦，但係海灘衝出去嘅話，咁其實好怪咯，我就會。其實咁我你覺得係似一個人定係點樣？唔係一光影，係由海灘度慢慢一飄，唔係，其實係由慢到快，係慢慢一飄出去海嗰度。咁跟住我，咦，12點幾咯，咁不如走啦。其實咁簡單嘅啫，我經歷就咁簡單，即係其實喺海灘度。突然間冇人嘅情況底下，有個白影衝咗出去。會唔會有機會有其他嘅光線嚟嘅咧？後邊投射咗出嚟咁樣嗱，可能我諗翻可能嘅，即係可能上邊啲車啲光啦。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應該唔會咯。我覺得，因為成個海灘12點鐘，清水灣二灘92年嘅時候唔係好多人出嚟玩嘅啫，即係喺街度。咁佢落咗個海度㗎嘛？即係喺沙灘，即係我隔離啦，沙灘啦，飄出去海。我面對海噶嘛，咁個海就消失咗啦，已經就咁樣啦。係啊，即係有個白影喺個沙灘喺隔離，係慢至快咁飄出去嘅。講真，即係呢個經歷就係我一生人裏邊唯一嘅經歷。係未至於好恐怖，但係亦都解釋唔到啦。你知係咪咁講係嘛？92年到而家05年，係我即係10幾年我都冇打過上嚟。我冇預算好耐啦。係我真係第一次諗住今晚時候我打一次打通啦。咁我試下講呢樣嘢啫。好多謝電話。咁睇下有冇啲其他朋友都可以有。但係有冇我想問你今晚會唔會有法師嗰啲講嘢㗎？法師啊，今晚唔會法師啦。你有啲咩問題咧？你睇先，我有朋友，你睇先啦。OK，睇下佢有咩事，點解需要到法師咁樣啦？喂，點稱呼啊？係我 Leo，點解你覺得需要揾法師咩事？其實我唔知點解嗰次咧，我瞓咗一覺。係。
其實我睇過醫生㗎。係。佢就其實我不嬲冇遺傳話夢遊嗰隻嘅。咁嗱，其實我就住喺太子區嗰頭嘅。係。咁唔知點解我第二朝起身咧，我身處旺角個地鐵站口踎咗喺度，坐咗喺度，我起咗身。你喺其實我住太子，第二朝起身，你覺得即係唔係覺得？唔係覺得，係真係坐咗喺旺角度。有冇中間經歷過某啲事？你家人見到你？我從來未試過。唔係，我意思係有冇人見到你㗎？中間個過程其實你去咗邊定點？冇啊！冇，真係冇。但係我去睇過醫生，開頭我都同啲朋友講，但係佢可能話我夢遊，但係我去過睇醫生，但係佢話我冇遺傳，乜都冇，但係一次咁多啫。嗰陣時係深夜時間嚟㗎啦，係咪已經？我起身嘅就係朝頭早有人有員工拉閘嘈醒咗我，跟住我就坐咗喺旺角旺角個地鐵站口度。我記得就隔離就係嗰個旺角中心。係啦，咁我就解釋唔到。但係嗰晚我唔知我完全做過啲咩。咦？咁呢個幾得意喎啦！你話你自己冇夢遊嘅，亦都冇嘅，絕對冇，係一次咁多啫。嗰排有冇經歷過啲咩奇怪事咧？其實一路都冇咯。其實我屋企就有拜神有拜佛嘅。咁就其實都冇，其實我都係澳洲翻嚟嘅。係。咁其實我之前未試過呢種情況啊。係啊。咁我唯獨試嗰次，我就覺得古怪啲咯。你有冇覺得係自己曾經係去過呢啲地方？譬如話喺旺角呢啲地方，或者成日會去下咁樣，有冇一啲咁樣嘅習慣咧？其實少，我通常都出尖沙咀、銅鑼灣。係唔會去呢個地方嘅。其實我以前都去探過險㗎，澳洲嗰啲墳場嗰啲咧。係。咁其實我覺得都冇乜嘢，我哋仲喺度飲酒添。但係呢個真係解釋唔到啦，係咪對？解釋唔到。咁樣。其實我好中意你嘅節目嘅，其實可唔可以加長啊？加長。係啊，思凡我其實好中意思凡嘅都。一陣間會出現噶啦。稍後時間會係。即係多謝晒佢。好啦，唔該晒你先。好啦，好，拜拜。好啦，又另一個嘅疑點啊，究竟有無端端會自己出現咗喺嗰個地方咧？咁如果話同一啲靈異上面有關嘅嘢咧，就解釋得到嘅，即係可能俾一啲靈界上嘅侵擾啊，或者即係所謂玩下你咁樣啦。咁呢啲經歷係聽過，咁但係如果你話乜都冇嘅說話，又點解會出現咗喺嗰度咁樣啦？有冇同一啲空間上嘅問題有關係咧？咁啊都不得而知啊。嗱，電話係1834997。咁啊，剛才嗰位朋友就提開話，阿 Steven 個環節一陣間都會出現咁，但係同時間咧，我會繼續聽下朋友啲電話先啊。好，下一位咧就想回應嘅，你係 Mavis 係咪啊？係。喂 Mavis，你想回應阿楊生？係，你有啲咩想講？冇啊，嗰棵樹係真係有喺度，但係就因為以前我哋細個都會坐過公園咧，但係都冇話聽過啲乜嘢咯。係，完全冇嘅。但係就聽翻啲老人家講話，以前嗰度又係亂葬崗咁樣。又係亂葬崗啊？係啊。度度係咁樣。同埋我自己住嗰度，即係住顯徑村咧，都試過，即係我睇佢唔到嘅。咁夜晚翻屋企，屋企冇人，食完飯翻屋企，咁開咗個鐵閘，即係因為出邊走廊咧，有人掹衫尾咯。冇人嘅，完全冇。咁好大力咁掹你咁樣定點？掹咗兩下，初頭掹咗兩下，咁我即係以為有啲曱甴啊嗰啲飛咗落嚟，咁養完都冇嘢，咁即係再想開到大門之後咧，即係未開之際咁又掹多兩下咯。係啊，你覺得會唔會有啲小朋友如果真係講啲靈界上邊，會似唔似係咧？好唔似嘅，因為佢掹落衫尾咯，係掹衫尾。係啊，同埋嗰度都好多人跳樓。又係咁樣，會唔會係啲村外人啊？又係咁樣咧？應該唔係，因為最新樓嗰啲都係自己村，有啲係翻自己做嘅。係啊。所以變咗都有一啲咁樣嘅傳聞發生。係因為以前有朋友啱我哋住咗座都有人跳樓咧。係。我朋友話搭 lift 見到佢咯。咩情況啊？其實。佢話就搭 lift 見到嗰個女人咯。咁樣咯。就係咁樣。好，咁啊多謝回應咗先啊。係咁多係咪？好，多謝電話。凌晨2點36分，1834997，恐怖熱線下一位咧係阿趙生電話。喂，趙生。喂，係趙生。係啊，我係想回應啊。好啊。星期三晚咧，我師傅就聽完，有聽眾話想打去就即係打去話想揾法師求救嘅，佢話求救嘅，係啊。你師傅聽到啊？咩？我師傅聽緊嘅。咁點啊？你想今晚回應啲乜嘢？就因為咧，即係佢嗰單嘢咧都，即係我哋就唔收錢嘅，即係就係想幫人嘅啫。
咁樣嘅係我學錄音嘅我哋。OK， 嗱咁樣啦，我都要即係了解清楚先啦，即係就算話收唔收錢都係另一回事啊咁樣。咁我想知道你師傅當日聽到呢個情況嘅說話咧，其實佢覺得幾多成嗰位嘅女士真係同靈界有關咧？係啊係啊。點解咧？講嚟聽下。知唔知即係用啲咩分析話其實係咧咁樣咧？即係感覺咯。因為我哋啲感覺，即係我哋練童咧，啲感覺都好準下噶。係啊，即係你聽到，你自己有冇聽到啊？其實我之後聽翻咯，佢之後打翻俾我，因為佢開夜班噶嘛。我聽翻電腦咯，咁樣咯。OK， 嗱，因為嗰日當日個女士就話佢自己本身咧就話俾人落降嘅咁樣。咁如果你哋照分析，會唔會都係有咁嘅情況會發生嘅咧？會啊，因為琴晚我哋先做完一單，又係類似係咁樣咯。係我師傅好多年嘅朋友嚟嘅，佢咧就幾年前俾人放嘢，即係又係啲降頭師咁樣啦，類似又係鬼仔，但係即係佢咁啱咧，即係佢做地盤嗰啲嚟嘅，即係嗰個佢個朋友，咁就佢應該個阿頭啦，俾人即係俾人放嘢咁樣啦，跟住就有個即係唔係。定唔知係即係佢地盤咧就好多工商嗰啲嚟嘅，跟住就成班去拜神啦，諗住心安理得咁樣啦，跟住成班同事，跟住就有一個員工咧，即係佢同事咧就喺度就拜神嗰啲事就話零零星星啊，如果中咗六合彩咧，咁就金豬還神咁樣啦，即係佢其中一個同事，跟住就結果咧嗰日拜完神之後，第二日咧就中咗六合彩4獎，咁樣，跟住但係佢又冇金豬還神咁樣啦，跟住咧就之後可能因為佢哋成班同事咁樣又喺嗰笪地方度做嘢，或者即係佢又即係咁啱我個師傅個朋友啦，佢又時運低啦，咁就嗨到咁樣咯。咁當然佢自己亦都冇遵守嘅承諾啦，我覺得呢樣嘢係咪？呢個我諗係最緊要喎，其實係嘛？係啊。OK， 跟住就琴晚我哋就幫佢做啦，又係因為佢未嚟，即係靈界佢哋呢啲嘢咧，佢會騷擾你啊，唔俾你上嚟咁樣，知道我哋會幫佢做呢啲嘢咧。係聽過呢啲，係啊，而唔俾佢上嚟咁。咁係點樣？最終都上到嚟啊？最終我師傅咧就夾硬嗌佢上嚟咯，咁樣咯。咁樣咁即係處理翻一件咁嘅事情係嘛？係啊。嗱咁樣啦，基本上咧，我通常就唔會喺節目裏邊咧咁樣轉介嘅。咁起碼我都要了解咗，即係你當然出心幫人係好啊。係啊。咁但係我都希望想了解咗，或者想同你師傅傾下偈先咁樣，會唔會方便咧？佢翻工，我試下嗱，不如咁樣啦，喺聽日或者後日咁樣啦。好啊。如果有時間嘅話，我同你聯絡下好冇？好啊。或者再同我師傅再了解下先。好啊。因為我起碼都要知道，講真吓，即係希望都要了解你嘅背景咧，係我哋係點樣先？善心咁。係啦，明白，我都知道吓。咁但係都我想了解先嘅，先至好再同另一啲聽眾有接觸咁樣，好嘛？好啊，好啊。希望你唔好介意啊。OK，咁我再聯絡翻你啊。好啦，唔該晒先，好，多謝電話，拜拜。時間就唔好剩翻好多啦，咁幾分鐘啦，之後就會有世界異象知多啲嘅環節出現啦。咁有位呂生嘅回應嚟噶，喂 ，hello 呂生係嘛？係你好，有啲咩想傾？冇啊，咁前幾年我都係住喺大圍嗰附近啦。係。咁我住顯徑隔離村嘅啫。咁我都係住公屋嘅，咁就嗰陣時咧，我就喺屋企咧，即係你知啦，嗰啲即係有隻碟咧，咪賣嗰啲舊屋村嗰啲咁嘅居屋嘅，咪公屋嘅。有咩話？舊屋村嗰啲公屋啊，有隻碟咧，唱歌嘅，即係賣翻以前嗰啲舊歌咧，嗰啲公屋咧，咪一望出去就門口嘅。係。咁咧嗰日咧，我就企喺個廳中間嗰度睇電視。咁我阿媽出去倒垃圾，咁我順便望一望我阿媽，跟住咧見到一隻黑色嘅腳咧，好快咁閃過，跟住咧我就問翻我阿媽，我媽有冇人啊？跟住佢望嚟望去都冇人咯，因為咧我哋住喺咧嗰啲長走廊屋村嘅中間，你應該清楚係嘛？如果真係有人說話，你會見到噶嘛？前後一定見到，冇理由閃得到嘅，因為好似一條通道咁啫嘛。係。咁咧，所以佢嗰度咧，即係我再行出去睇一睇，哇！
真係成個人打晒冷震啦嗰陣。所以你個回應就係咪即係嗰條屋村有啲咁嘅嘢都唔出奇係咪？你即係咁？係啊，大圍嗰附近咧，因為咧一到夜晚黑咧就好黑嘅。咁到夜晚都黑。唔係除咗黃埔啦，因為咧大圍嗰度咧嗰啲山多啊，嗰附近，因為咧顯徑亦即係剛才嗰個人講嗰度咧，佢因為我搭車都會經過嘅。嗰棵樹嗰度係咪你知係？係啊，一望埋去咧，嗰度有個電房，即係中電嗰啲火牛房咧。望埋去有好多樹喺度咧，嗰度好黑噶。明白。係啊，所以咧嗰度有都唔出奇。好，係咁多回應係咪？好，多謝電話先吓，好，拜拜。好啦，最後真係有一位朋友啦，咁啊盡快都要聽埋佢先。喂，係啊，周生電話係咪？周生。係啊。你想講關於長洲嘅事件啊？係啊。係點樣？04年我差唔多4月，差唔多6月中啦。同個 friend 去咗長洲玩嘅。係。3至4個度啦，之後同我3個 friend 咧就瞓一間房，另一個咧我自己一個人瞓一間房啦。我瞓下，我幾個 friend 喺度玩緊，我又喺度瞓覺啦。跟住佢又玩緊之後咧，我出嚟揾佢，出嚟洗手間之後咧，3個 friend 敲門，佢三個瞓得覺啦。淨係我一個咧瞓下覺咧，無端端咧我好奇怪咯，我瞓緊5A 房，點解轉到嗰邊東堤灣嗰邊，即係以前有人死咗人嘅自殺嗰度啊？東堤灣嗰邊啊？OK， 即係你唔係嗰度租嗰個地方瞓嘅。我唔係租嗰邊瞓，我唔知點解個人咧移咗嗰邊死咗嗰邊瞓噶。幾遠啊？嗰個路程其實唔係好清楚。啱啱跟住兩三間嗰啲租房度咧，單位咁樣咯係咪？單位好，差唔多2個位度啦。我唔知點解瞓下，點解個人會轉咗嚟嗰邊瞓咧？咁嗰度除咗你之外，仲有啲咩噶？你起身嘅時候見到啲咩噶？我可能瞓到唔清楚，冇咁我冇知俾人好似將個人咧好似移咗間隔籬第3間房瞓嘅。我奇怪咯，我冇鎖匙，點解入到嚟嗰邊瞓？仲要開鎖添啊，都係冇開鎖。我知唔係，即係仲要開鎖先入到去噶嘛？你知係啊，開咗鎖先入到噶嘛。冇理由咁樣，我成個人咧可以直接到啲千長過壁咁樣，直到去第3間房瞓嘅。我冇嗰個理由啦，好離譜，我冇咁奇怪啊！即係你亦都覺得自己冇夢遊嘅，又係咁樣噶？冇夢遊噶，即係好似即係疫情嗰啲恐怖片咧，有啲人嚟去穿牆過壁嘅，我唔係，成人飄飄瞓下，成個人飄咗隔第3間房瞓咯。咁之後仲有啲咩事啊？之後仲有啲咩事啊？之前我瞓下，俾人唔知瞓下咧，當時咧一風陣陣嘅，我冇閂窗噶嘛。佢就話李先生，問我話點解你過嗰間房嚟瞓咧？我好奇怪啦，邊度出聲咧？繼續冇理佢啦，繼續瞓啦。跟住瞓下，一起唔到身，全身俾人紮住。咁最後點算？奇怪，個男人咧喺我張床上面埲牆咧，天花板度咧，見到佢望住我。我唔敢望佢。日日驚啦，好奇怪啦，咁我瞓到嗰間房啦，走都走唔到，即係又係出現一啲咁樣嘅空間上嘅問題啦吓，俾人唔知移咗去邊度咁樣啦，好似靈異咁樣咯。明白，再加上係東堤啦，係嘛？係東堤灣嗰邊吓，所以你更加會形成到一啲咁樣嘅感覺，係嘛？靈異啲解釋。好多謝電話先啊！好啦，嚟呢個時間咧，出現呢個環節，進入咧呢個環節啦。世界異象知多啲啊！今個禮拜咧，繼續喺電話旁邊咧就揾到阿 Stephen 喺度噶。喂 ，Hello Stephen。係 ，Hello， 大家好。係啦，咁啊，今個禮拜咧，我哋咧就其實嗰個包裝形式上邊咧，就希望咧就又轉一啲少少嘅開場白先啦吓。咁我哋希望咧就真係世界異象知多啲嘅話咧，就不如由今個禮拜開始咧，就等阿 Stephen 同我哋傾下世界各地有一啲乜嘢嘅地方，可能有啲咩傳說，有啲咩嘅異象。咁原來咧當中可能有原因喺裏邊嘅，即係點解佢今日佢有呢個傳說啦？點解嗰度又會可能好似即係講緊以前我哋傾過啦？類似呢個百慕大三角，點解有啲飛機船忽然間唔見咗咁樣咧？我哋從一啲咁樣嘅比較神秘啲嘅角度咧，去了解個地方啊。咁啊，希望咧每個星期都可以俾到一個唔同嘅地方嘅資料，大家去參考下咁樣。咁或者有回應都可以啦。係啦。喂，今個星期啦，先開始探討翻唔同地區嘅一啲事件嘅時候咧，不如就從剛啱之前發生過印巴大地震嘅呢個地區開始探討嘅話，其實嗰度有啲乜嘢嘅東西係比較奇怪啲、神秘啲噶啦。
哇，咁其實好多㗎喎。其實嗰度地區大家知道，其實都好宗教化㗎啦。係咯。咁除咗話本身呢兩個國家之所以分開唔同國家，都係同宗教有關係嘅。如果識嘅朋友就會知道啦。咁兩個主要唔同陣營嘅宗教啦。咁而背後佢哋所相信嘅都係你可以有接近，但係又有唔同。咁要數翻好遠嗰啲歷史嘅因緣啦。咁但係如果佢講神怪嘅地方咧，咁多數通常講佢哋就係會始終同宗教有關係。扯唔開㗎啦。係啦，都始終扯唔開嘅。咁所以如果去朝聖嘅朋友，譬如去印度朝聖，無論去佛教朝聖或者印度教朝聖，以至到去回教朝聖等等，佢就會知道相應地咧呢個點咧有啲咩特殊嘅奇異嘅地方。咁譬如我哋今次想講咧就係話其實除咗呢個巴基斯坦再過少少咧，又沿住絲綢之路一路過啦，咁其實隔離就係土耳其啦。咁其實咧喺今次其實啱啱我幾日前都有地震嘅嗰邊，都幾大下嘅。咁呢個土耳其地震咧，其實佢講到去嗰啲聖地其實都唔少，因為佢本身都介乎一個所謂歐洲同埋亞洲之間個橋梁嚟啦。咁呢個土耳其都係好多集咗好多嘅宗教因緣啦，你啲十字軍東征嘅時候都插到喺嗰度，咁而奠定咗後來呢個到我而家今時今日個世界秩序咧，都同呢個地方有關係。咁除咗為啲政治形勢有關係之外咧，咁原來好多宗教，包括咗基督教啊、天主教啊、猶太教啊，其實大部分呢啲咁嘅西方宗教咧，喺土耳其上面都係一個好神聖嘅。我叫嗰啲特別嘅地方。佢有冇話特別嘅國教咁樣樣？其實土耳其曾經嗱，如果你睇翻歷史啦，咁曾經咧，如果講歷史嘅話咧，咁佢曾經都係俾個基督教影響過啦。咁亦都甚至係好多次係將以前嘅傳統宗教變做親基督教啦。咁但係後來當然如果嚟到現代嘅日子裏邊咧，就已經又變翻係一個伊斯蘭教國家啦，主要為主啦，所以佢哋首都叫伊斯坦堡咁樣啦。咁其實都係個宗教都係經歷咗好多嘅時代，由戰爭被戰爭而改變嘅。咁好似頭先我哋提到嘅印度啊、巴基斯坦好多地方，其實都係靠血腥嘅洗禮咧，然後改變咗個地方宗教嘅。咁我哋中國呢邊就比較幸運啲啦。咁但係呢個都係血一般嘅事實嚟嘅，喺佢哋嗰啲地方。咁而如果講到咁樣一個宗教，其實呢個血背後咧，其實亦都隱藏住一個懸疑啦，一個懸疑點就係好多人傳說之中嘅一個喺個山上邊啊，一個聖山嚟嘅。無論邊個宗教，佢哋邊個宗教都好啦，都認同呢個山係一個神嘅山嚟。喺邊度咧？佢就係一個近住土耳其呢個邊界，同埋呢個伊朗啊，同埋個前蘇聯一啲交界位嘅地方咧，佢有座死火山喺度嘅。咁海拔係5665尺嘅。咁呢座山咧就叫做阿拉拉特山啦。咁如果有心水清嘅朋友都聽個名咧，就可能同佢譬如睇個聖經啊，其他人都會聽佢呢個名字。咁其實呢座佢哋所講嘅聖山咧，就係傳說之中嘅羅亞方舟嘅所在之地啦。係咪啊？係啊。咁而離奇在嘅就係話咧，好多人大家知道，可能係咪舊年有套戲，冇錯，頭係有套戲，就都拍過出嚟啦。咁就當然係佢哋用一個宗教方面嘅角度去試圖攞啲事實出嚟，就話揾到一個羅亞方舟。咁但係就即係嗰段片咧，其實都唔係好清楚嘅，如果有睇過朋友。咁但係其實更加清楚數嘅，其實再早之前咧，亦都經由我哋而家啱啱講開地震咧，其實都係基於地震嘅因緣咧，係露咗佢嘅一啲蛛絲馬跡出嚟嘅。喺1883年第一次咧，喺嗰度咧，阿拉特山咧就發生一段大地震，咁將成個地段咧係裂開咗個大口啊！咁竟然成條船咧係突咗出嚟嘅。係於當時咧嗰啲人所見到咧，就大概有12至15米高嘅大船喺度，其餘嘅部分咧就落咗冰川下邊。呢座山咧長期係結雪嘅，係結冰嘅。咁所以啲人根本就估計唔到實際幾長幾大咯，但肯定好大條船咯。嗰條船其實係咩製造？點解可以長年積埋咗喺度啦？基本上啊，我諗呢個因緣嚟，我相信係氣溫有關係咯。即係氣溫可以，你知咁凍嘅環境裏邊咧，乜嘢都可以保存得好耐嘅。其實冰封咗，大部分係俾雪俾冰係封住咗喺裏邊咯。咁就唔知係咪特登呢啲因緣係要留低俾我哋睇，證明個見證一啲嘢。曾經歷史所講嘅所謂滅世啊，真係出現過啦。咁原來有啲人的確係被呢隻所謂嘅方舟咧係救走咗又好，或者係留翻落嚟咁樣好。咁咧就呢隻船咧，其實有啲蛛絲馬跡一路留喺度，而據附近嗰啲咁嘅山區嗰啲民族講咧，佢哋成日夜晚都會見到啲類似啲唔知係咪鬼火，但係佢哋見到啲光球咧喺度成日會飛過嘅。咁有啲人可以話
陰謀論就可以話係咪 UFO 啊或者其他嘢啦。咁但係除咗呢啲之外咧，咁真喺1916年啦，咁亦都有關方面喺俄羅斯嗰陣時咧，嗰陣時嘅蘇聯咧，其實亦都係曾經影到一隻青藍色嘅船身嘅，影到好大幅相翻嚟嘅。咁當時都係好震撼嘅。咁而喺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咧，土耳其嗰邊咧亦都係派人去探索過咧，亦都係影到呢隻方舟嘅相嘅。咁即係當然呢啲係一般嚟講都係個高度機密，係變成一個國家嘅機密，因為會引申到咧好多宗教有互相搶奪呢樣嘢。咁同埋個敏感位置就係佢啱啱個山係介於幾個國家嘅交界嚟，都唔知係邊個啊咁樣。係啦，咁如果大家要搶嘅話咧，咁就無端端要打仗啦。有啲聖物嚟噶嘛，要咁講。係啦，咁就為咗避免咁樣，咁佢哋通常大家自己就心照就不宣咧，係即係將啲秘密保留咗。咁但係一路啲相嘅圖片咧，一路都係佢哋自己有個咁嘅技術咧，其實一路已經知道呢樣嘢嘅存在咯。咁如果有真係咁嘅存在嘅話，咁亦都後來啲科學家咧就去攞嗰啲木咧，真係掘到啲木出嚟係攞做碳14嗰個化驗嘅。咁亦都發現出嚟咧有個好驚人嘅結論咯。睇到佢嗰個製造年份咧係最少有4484年嘅歷史嘅。哇，4000幾年啊！4000係啦，4000幾4-5千年啦，差唔多係。咁呢個時間同我哋好多見證好多文明，無論中國嗰邊啦，無論馬雅民族啦，好多嘅傳說去到埃及啊，嗰邊嘅雅典啊等等咧嘅傳說都不謀而合咧，就講到人類我哋呢個文明咧，其實嗰個時間都係差唔多依6000年左右嘅時間嚟開始嘅。而之前嗰啲咧係有文明啦，當然但係就俾啲大洪水咧係毀滅過嘅。咁呢個時間性都好吻合咗同好多文化傳說嚇。咁就所以當呢個證明出嚟之後，就更加令人即係呆咗啦。咁究竟係咪真係有一個大洪水咧？咁而且個咁明顯隻船係想俾我哋啟示啲咩嘢咧？咁大家知道咗嗰個諾亞方舟背後嘅故事咧，咁其實係一個都幾悲慘嚇，因為就嗰時佢哋所相信嘅神咧，上帝咧就覺得呢個大地上嘅人一個惡行太過分啦，就決心要消滅所有人嘅。咁就即係覺得佢哋依家人咧，挪亞一家人咧心地善良咧，就覺得佢哋值得留住佢哋嘅種。就救佢哋啦，係啦，即係叫佢哋亦都儲啲種啦，即係啲 DNA 資料庫啦，就每樣嘢揾一對咧，善良嘅動物揾翻一對咧，係儲喺個船裏邊啦。大家睇過創世紀就知道。咁所以然後咧，先後來咧就話佢哋呢條船留低咗，然後其他嘅大地都俾全部都洪水毀滅晒。咁究竟而家我哋呢隻船係揾到蛛絲馬跡，但係就未叫正式成隻船出晒嚟啦。咁究竟係咪會有呢個可能性係我哋有一日睇晒成隻船啦，定係話其實同樣時間可能呢個有即係如果上帝上次係咁樣做嘅話，可能佢會唔會後悔上次留咗依家身後，而家其實都已經叫咗另一家人去做緊另一隻方舟咧，咁就不得而知。咁其實有冇人即係嘗試去挖掘成條船出嚟啦？咁多年嘅時間裏都應該有㗎係嘛？有好多考古學家咁樣不停，其實好多代，甚至如果你睇過嗰套片咧，嗰套宗教片咧，咁其實佢哋都有個專家，當地專家其實花咗幾代嘅時間庫存紙咁樣，係將啲好秘密嘅路線圖啊、位置圖咧係留低晒咁樣嘅。咁就經過分析之後，一路去追尋佢嘅下落嘅。咁肯定有好多人係嘗試去揾佢出嚟。咁問題因為始終係牽涉到好敏感地帶嗰個一個咁多國家嘅交加點。咁邊個人有權去作佢出嚟咧？但如果我天氣環境非常之惡劣嘅，佢個長年咧係俾冰同埋雪啊完全封蓋住嘅。咁變咗就根本你掘佢出嚟都好大困難咯。如果再有地震嘅話咧，咁就我諗再大啲機會可能會令到呢個謎底啊，越嚟越解開啦！呢個方舟究竟係咪真係傳說之中嘅咁大型啊？同埋究竟裏邊仲有啲咩史前嘅文明喺裏邊咧？咁我諗好多人都好有興趣知道。哇！咁但係都希望唔係用呢個方法啦，即係希望有其他啲人為呢個方法啦。地震係都唔再想係咁樣啦。好啦，咁今晚唔該晒 Steven 啦，咁時間係差唔多，留待下個禮拜繼續星期一、3、5深夜2點鐘，潘紹聰恐怖熱線再見。